好特別嘅日子咯。我相信成個教會好似一齊咁樣經歷開一個好大嘅神嘅保守同埋嘅神蹟，阿們。所以喺當中啊，我哋真係好清楚知道，神係掌管天地萬物，神係掌管生命氣息嘅。哈利路亞！咁我咁樣啟示錄嚇，就好似今年咁樣，已經係接近尾聲啦，啱嘛？2025年太快啦，一下就到咗尾聲，過埋聖誕，過埋呢個 Watch Night Service， 咁就係2025年結局開啦。咁同樣嘅，我就同大家一齊分享呢個啟示錄咧，亦都係接近尾聲啦，大結局啦。我哋追嗰啲練習劇嗰陣時，好中意睇大結局個嗬。所以今日我哋嚟睇喺啟示錄入邊呢一個嘅大結局。咁我就一下我哋會行6個 chapter， 6章啦，就係17到22嗬。咁樣喺呢一度咧，我哋大家都可以就翻開去到嗰處啦。所以有6章咁多，我哋可能每一個字都讀嘅。咁我就挑出開嗰啲重點喺當中咁我哋預備好我哋嘅心未啊？有意嘅應當聽啊！哈利路亞！做個祈禱啊！主啊，我哋真係滿心感謝你。主啊，你真係奇妙嘅神啊！主啊，你真係掌管我哋生命氣息。主啊，你掌管天地萬物。主啊，你親自行開嘅神蹟奇事，就係要我哋更加咁樣嚟到認識你，更加咁樣嚟到經歷你。主，我哋滿心感恩，我哋多謝你咁愛我哋，我哋多謝你親自咁樣嚟到引領我哋進入你嘅真理。多謝你，主，我將我哋每一個嘅心，每一個嘅人，主啊，每一個弟兄姊妹，甚至係拍攝祈師喺網上嘅，主啊，我哋都交託，我哋多謝你，我哋帶着一個感恩嘅心，主，我哋要嚟到朝見你，要嚟到更加嘅明白你嘅旨意。多謝你，咁祈禱奉耶穌基督嘅名，阿們。所以邪惡嘅終結啦，我哋亦都睇到基督嘅得勝，我哋亦都睇到萬物嘅一個更新。我相信呢一個圖片大家都好熟悉㗎啦。你可以講前5章咧，就係講到點解我哋要慶祝聖誕節啊。頭先頭一首歌講嘛，是為了愛，耶穌降生在馬槽啊嘛，所以前5章我哋就睇到啦，神嘅拯救嘅工作係因為愛，佢知道人衰咗啦，靠住自己真係唔得㗎，神喺佢嘅愛中，佢就親自咁樣降世。咁第一次嘅到嚟，我哋睇到神佢係非常嘅謙卑佢自己，佢係喺嗰個馬槽嗰度。我哋嘅 BB 都好寶貴㗎，但係我哋嘅神道成肉身，佢係喺馬槽嗰處啊，就係嗰啲牛啊羊啊，佢哋食佢哋嘅食物，裝佢哋嘅食物嗰度，我個兜啊，鋪塊布啦，可能放啲嗰啲草咁樣。呢個就係主耶穌頭一次嚟到世上，佢係因為愛，所以當佢走上一個十字架，我哋必須非常非常嘅清楚，就係成個嘅屬靈爭戰，佢已經得勝去啦，哈利路亞！所以就喺當中，主耶穌亦都設立開教會，並且託付俾到我哋教會佢嘅大使命 Mission Day， 所以教會係參與響神自己嘅整個拯救嘅呢一個嘅使命入邊嘅，我哋清楚嘅講，阿們。所以主耶穌係教會嘅頭嚟㗎，佢亦都係教會嘅主，佢亦都係我哋生命嘅
主，係講我哋心中有我哋呢個主耶穌，我哋真係重新得救嘅。你會睇到喺大風浪嘅當中，我哋仍然係有嗰個穩妥。呢個係我哋啱啱經歷嘅，雖然係帶着眼淚，喺人嘅層面係好無助，但係我哋相信主係掌管一切，而且佢個好處唔喺我哋以外。哈利路亞！所以喺呢一度我哋就睇到啦，講俾我哋知開之後，佢第一次嚟去成為教會嘅主，去俾個教會一個嘅託付。咁喺最後嘅幾章19到22，我哋其實就睇到啦，響將來其實主耶穌係萬王之王、萬主之主，佢嘅國係完全咁樣再一次嘅嚟到同人一齊，同呢個新天新地一齊。咁喺間中就好似你睇連續劇咁樣，就好多嘅插曲，好多嘅插曲俾我哋睇到。主耶穌被殺嘅羔羊，去配得揭開呢個嘅歷史我哋7人入邊1、2、3、4、5、6、7嗰陣時，亦都帶出去呢個嘅7號。神不斷咁樣有部分嘅，其實只係部分到7號，一部分嘅呢一種嘅好多嘅審判彰顯出嚟。神自己嘅公義透過呢啲嘅審判彰顯出嚟，響嗰啲冇嚟到接受神自己嘅恩典同埋佢愛嘅嗰啲嘅人，嗰啲滅亡嘅人當中係點樣嘅被彰顯出嚟。我哋要記得神係愛，但係神亦都係公義嘅神，所以響個當中嘅所有插曲入邊，我哋就睇到所以第7號到去第7號嘅時候咧，就係俾我哋睇到帶出開嘅，就係嗰個6碗。咁當中又解釋一下嗰個屬靈戰爭，又解釋一下所謂嘅撒旦，所謂嘅獸，佢點樣透過呢個獸呢個世界嘅系統不屬神嘅系統仲有嗰啲迷惑宗教嘅迷惑人間嘅小學即係講人嘅哲學甚至係各種學説，將人嚟到迷惑，將人嚟到帶嚟呢個嘅真道所以在當中我哋就係睇到咁嘅嘢。咁樣今日咧，我哋特別咧就係會睇到7本入邊有講到嘅呢一個嘅OK， 我想問陣間7本入邊有提到嘅巴比倫嘅傾覆，所以呢個亦都係7本入邊一個嘅highlight，再強調、再詳細一啲嘅俾我哋知道嘅所以今日我哋會嚟到睇到巴比倫撒旦成個嘅國度嘅毀壞跟住落亦都再睇到耶穌嘅德性同埋神嘅新嘅創造，就係將伊甸園當初神嘅心意，因為人嘅虧缺而失去佢嘅神點樣最後嚟到再一次嘅恢復翻過嚟所以今日我哋會嚟到睇到呢個大結局入邊都係好消息，哈利路亞！所以十字架成就咗救贖，但係啟示錄響最後嘅6章呢度咧，同我哋講到救贖嘅結果救贖嘅結果就係邪惡咧就終結啦。係咁，我哋成日活喺嘅世界覺得好無助，覺得點解人咁衰嘅？最近都係啦，對嗎？喺 Australia 發生開呢個兩父子企上嚟就砰砰砰砰砰砰，見人就殺，見嗰啲猶太人就殺，跟住喺台北最近前幾日啫，又係一個人攞實刀就嚟到殺人，呢啲都係發生緊嘅事。除開成個嘅經濟風暴等等所以我哋睇到邪惡嘅終結，基督嘅德性，跟住落我哋睇到萬物嘅更新，同埋就好似伊甸園當初神同人係向花園嗰度行，向呢時神同人係永永遠遠嘅
同住所以啟示錄嗰度響7本入邊又講到巴比倫嘅傾倒，所以今日咧我哋係睇佢嘅 details 佢更加深入嘅一種嘅分析喺當中。所以首先我哋嚟睇啟示錄17同18，我哋都可以睇到一處17、18都係講到巴比倫睇到巴比倫嘅傾覆。咁首先咧，我哋會睇到係巴比倫嘅本質呢個係啟示錄第18章第2節，我哋睇一睇。所以第2節佢大聲喊説，呢個佢咧就係一個天使佢大聲咁樣嚟到講啦，巴比倫大城傾倒了，成了鬼魔的住處，同埋各樣污穢之靈嘅嘈協，並各樣污穢可憎之雀鳥嘅嘈協。OK，so 係咁再睇落，你會睇到巴比倫到底做開啲咩？所以我睇到巴比倫嘅佢係無神嘅世界嘅一個體系所以我哋喺呢個世界上，你會睇到點解人越嚟越邪惡，點解冇正義，點解咁多偷呃拐騙，咁多殺害咁多嘅紛爭等等。所以呢個都係呢個惡者，呢個無神世界嘅一種體現。點解人仲就係追求物質等等所以呢個成個係無神世界嘅一個體系。我哋住響呢個世界，好多人我哋就係嚟到被迷惑啦，記得嗎？7日大一日就係迷惑啦。OK， 所以響呢度咧係成個嘅巴比倫嘅系統咧，就係金錢啦、享樂啦、偶像啦、地位啦等等佢睇起嚟好似好偉大、好強大，但係佢係使到人越嚟越敗壞。越嚟越自我中心，越嚟越到埋開自己嘅靈魂OK， 呢個就係世界呢個巴比倫。所以係講我哋睇到呢個世界做咩越嚟越壞㗎？呢個世界啲人點解係越嚟越咁樣？其實聖經耶穌向馬太福音24章都講我哋講開㗎。末世人只顧自己嘅啫，人只愛自己嘅啫，知道嘛？所以你冇覺得好奇怪？因為佢哋都係喺呢一種嘅迷惑入邊，係。然後咧，我哋睇到向呢個啟示錄呢度咧，就睇到第10節尤其係第10節，我哋可以睇到18章第10節。第9節講地上嘅君王啦、素來以去同迎任一同奢華嘅，看見燒佢嘅煙就必為佢痛哭哀號等等。第10咧，因怕他的痛苦，就遠遠嘅站着説：哀哉巴比倫大城，堅固城一時之間，你嘅刑罰就嚟到啦。所以審判唔係冇嚟，神公義嘅審判就係響傾倒7本嘅時候係完全咁彰顯出嚟嘅。我要大家睇一睇好特別嘅一個字眼。第10節講一時之間，耶穌響上一次嘅道，我有同大家分享，耶穌特別再提醒佢嚟就好似賊咁樣，就係當世界嘅人仍然係活響風花雪月，仍然係響追求呢啲物質等等嘅當中，耶穌嘅第二次到來就到啦，呢一啲嘅審判就到啦，呢成個人所依靠、所追求嘅就要嚟到傾覆啦。所以一時之間，所以最近發生其事一時之間，即是忽然間所發生嘅，真係神俾我哋好大嘅一個提醒。
瞓醒仲可以講下，頭痛啊，好普通啊平常嘢嘅啫。再過唔到1粒鐘，佢竟然係成個神志不清咁樣冇晒力，感謝主。所以佢係真係一時之間。所以我哋有咩咁可誇㗎？有咩咁捉得咁穩都放唔得開㗎？一時之間，耶穌講3次咧，呢個好似係我心講嘅，3次咧就好嚴重㗎，啱啊！咁我哋再睇3次啊，神講就係17節有嚟講啦，一時之間，這咁大嘅富厚就歸於無有了，好簡單講富一時之間就冇晒啦，等等。再嚟睇19節，再睇佢嘅中間嗰度19節，去享就係呢個巴比倫所有嘅榮華富貴，佢在一時之間乜都冇啦。我哋響嘅人生，我哋捉緊佢啲咩？好多學位啊，好多錢啊，銀行越嚟越多錢啊，好多新車啊，好多大屋啊。我哋嘅心係邊一處？係咁，我哋嘅心擁有所有一切冇問題㗎，知道嘛？係講到個心啫。我哋小事忠心，大事神託付。當我哋忠心嘅時候，神會加添俾我哋。知道嗎？所有呢一切嘢冇問題，神其實都要賜福俾我哋，係我哋嘅心啫。我哋嘅心係有主，一切以主尊主為大，係使我哋嘅心係向實呢一切嘅嘢。嗰個就係分別，係咪？所以一時之間真係好大嘅提醒啊！唔好諗實我哋有靠山啊，係講我哋嘅靠山係耶穌就穩妥啦。係講我哋靠山除咗耶穌，任何一樣嘢，神都會好信實咁樣嚟到帶領我哋，俾我哋搞清楚嘅。哈利路亞！所以唔好嚟到依靠世界，甚至咧，其實響呢一處我哋嚟睇一下18章第4節，神成日都嚟到同我哋講話㗎。第4節同我哋講，我又聽見從天上有聲音説：我嘅民啊，我哋係主嘅民啊嘛，我哋主嘅百姓嘛。係呢句話就係同我哋講㗎啦。我嘅民啊，你們要從那城出嚟。耶穌講我哋係響呢個世界，因為有大使命嘛，啱啊。但係我哋唔屬於呢個世界，搞清楚嗬。要從呢個城出嚟，就係呢個巴比倫嘅體系入面要出嚟，免得以佢一同有罪，受佢所受嘅災殃。呢一個審判係一定會臨到嘅，就係頃刻之間臨到成個不屬神嘅一個體系，甚至係所有冇呢個羔羊嘅額頭嗰個認人，都會嚟到面對咁樣嘅審判。所以神嘅呼籲係離開巴比倫。弟兄姊妹，呢個仍然係神有慈愛之中嘅呼籲，將你嘅心歸向我，將你嘅心歸向我。哈利路亞！約翰一書2章15到17同我哋講：你們不要愛世
世界同埋世界上嘅事。人如果愛世界呢，愛父嘅心就不在他裏面啦。我哋手中所做嘅，有乜嘢嘢我哋冇平安嗎？冇平安就係你心知道啊！聖靈已經同你明説啦，啟示俾你啦，你所做嘅神喜悅，就要回轉啦，知道嗎？啊！人若愛世界，愛父嘅心就不在他裏面了。因為凡世界上嘅事，神嘅話好絕㗎。有啲人講我唔清楚神嘅旨意係咩？係自你冇讀夠神嘅話語，你冇好好嘅聆聽啊！呢度講凡世界上嘅事，即使係所有嘅一切。我哋生活上所有嘅一切包括啲咩啊？你知唔知甚至係你嘅仔女？感謝主啦！我講過嘅呢個見證，我生第二個 BB 就係做 LE 嗰陣時，眼仔太大，都幾得意咯。有日佢正話一兩個月嘅啫，應該係2出月啦。我揸緊車啊，神同我講。係我拎走呢個 BB， 你會點啊？哇！有啲似亞伯拉罕同埋嘅因應運之支持嘅啱嘛？嚇！嗰時我就已經搞清楚，我哋嘅仔女都係神託付俾我哋嘅，佢唔係我可以擁有嘅，冇搞錯咗。但係呢個神俾過我哋嘅產業啊！亦都係產業，因為可以帶上天上所以世界上有乜嘢嘢俾好好嘅嚟到去養我哋嘅仔女，嗰個係首先嗰個係首先要忠心嘅，哈利路亞！所以因為凡世凡我想大家睇清楚，聖經入邊嘅字一隻字都冇睇少，知嘛？凡係世界上嘅事，就像肉體嘅情慾、眼目嘅情慾、今生嘅驕傲，都係從父嚟。都不是從父嚟嘅話，可以睇到人都是從父嚟，都不是從父嚟嘅，乃是從世界嚟嘅。呢個世界同埋係其上喺當中嘅一切都要過去，唯獨遵行神旨意嘅永遠長存。所以花啲時間去搞清楚啦，乜嘢係肉體嘅情慾啊？係如果有小組就向小組分享咯，有冇小組可以 group 㗎？小組嘅 group 嚟分享。咩係眼目嘅情慾啊？咩係今生嘅驕傲？其實我哋嘅動機搞清楚咧，我哋就會活得好輕鬆啊！好似我哋講，好喜樂嘅，你就唔會行一步又講主求你旨意。搞清楚嘅嘢咧，喺我一生入邊我分析有2樣嘢好重要嘅，就係我從信主不久冇幾耐之後，我哋一直持守嘅。第一就係咩開啊？你成日記得㗎？休息秩序啊！咩啊？咩經文啊？先求他的國，他的義，這一切你所需用的都要加給你啊！不是你勞苦當中然後天天沒有時間來教會，這樣子沒時間。你要做，我哋
要做好嘅 steward。神託付俾我哋嘅，包括我哋嘅時間，我哋所有一切嘅，知道嗎？嗰係第一個原則，好好用㗎。第二樣咧，無論做什麼，都是給主做，你就會好清晰㗎啦，知道嗎？好清晰㗎。我點解要咁盡心盡意去做我老師啊？我做室內老師，因為我要同我嘅主交代啊，唔係我要做俾我嘅老細睇啊，或者我嘅後長啊，或者邊個，知道嗎？但係當你盡心盡意嘅當中咧，神睇到你忠心，佢就會託付你更大嘅事情。喂，你一生人我而家嘅反思一下，似乎呢兩個原則好夠用，足夠默契，行得通下你嘅人，所以搞清楚，要從巴比倫出嚟啊！知道嗎？我哋係響呢個世界，因為我哋有大使命嘛，啱嘛？神託付咗我哋去嘅 mission 地，佢嘅大使命。神不願一人沉淪，而係要所有嘅人得救，呢個神嘅心意，明嘛？所以我哋有呢個咁嘅託付，我哋要忠心。我哋仲係活響呢處，我哋周圍嘅人都係神託付嘅，係咪？所以我哋活響呢個世界，但係我哋唔屬於呢個世界。就係講你要離開呢一個無神系統，佢所有嘅價值觀，係咪？所以咁樣就睇開17、18節，17、18章㗎啦嚇。咁跟住我哋就睇19、20。19、20呢度咧，俾我哋睇到喎一開始第一節咧，哇！又係敬拜啊！其實啟示錄真係好奇妙㗎，好奇妙㗎，去訴説一啲嘅嘢，然後總係俾我哋睇到神嘅子民，一大班神嘅子民，其實都係忠心得勝啊！只係嗰個問題係，響所有呢忠心得勝嘅人入邊，有唔有我啊？我係咪當中嘅一個？嗰個係我哋嘅問題，知道嗎？所以喺呢度我哋又睇到啦，哈利路亞，哈利路亞，救恩、榮耀、權能都屬於我們的神。OK， 跟住落啦啦呢自己講，重點係喺大災難嘅當中，喺呢個世界嘅動盪當中，你嘅心係點㗎？我嘅心係點㗎？我嘅心係咪哈利路亞？還是我喊包咁，好似失控咁嘅呢個世界？原來喺失控嘅當中，其實係神自己話語嘅成就，你睇到嗎？哈利路亞，哈利路亞，哈利路亞，就好似白色騎士，哇！突然嚟到好失控啊！我同我女女當嗰個醫生講，哇！細菌上腦喎，抽出嚟真係好多菌喎。咁即時係點啊，醫生？咁我哋嘅普通醫學常識都知嘅，細菌上腦都係唔係搞笑嘅咯。佢講50對50咁我就問醫生，咁即是人嘅盡頭啦，係咪啊？係咪神嘅開始啊？你信唔信啊？嗰個真係我信心發出嚟㗎。你信唔信啊？醫生你信唔信？佢講信。我哋可以做更多。佢同我哋講咗幾次，人可以做更多。佢每一次嚟探我哋，人可以做更多。
呢個係神蹟㗎，因為我哋記得我哋嗰晚夜嘅恩雨之夜，我哋真係好同心，係咪？我哋真係好同心，我哋真係嚟到主嘅面前等候，我哋真係知道神啊，你掌權，係嗰陣你講要醫治10歲啦，但係神啊，係如果你有更高嘅旨意，我哋都信，嗰個真係我哋嘅心意。但係喺人嘅層面，我同你即係點？你明嘛？但係我哋都要獻。所以當我哋順服主嗰陣時，好常其實係帶實眼淚嘅，你知嗎？好常神俾我哋嘅功課係帶着眼淚㗎，係你信咗主從來冇流過眼淚，我真係好懷疑。你係咪 happy 仲係響巴比倫入邊，響度單聲享受緊罪中之樂？呢個係我哋要反思。神嘅道、神嘅路都係窄路嚟㗎，哈利路亞！所以天上哈利路亞！所以當我哋明白開神自己響末世要帶嚟公義嘅審判，世界係必然係會咁樣嘅動盪，遭遇更多嘅苦難，我哋就要謹慎祈禱，等候，而且哈利路亞！神啊，你在你嘅世界越嚟越近啦，哈利路亞！跟住落呢一個係耶穌第二次再嚟嘅畫面啦，唔再係響個馬槽啦。呢個係我哋所信靠嘅主耶穌啊！佢係坐住個白馬，而且佢就係帶實好多冠冕，或者我哋睇一下啟示錄19章11節開始我觀看見天開了，有一匹白馬。記得7人一開嗰時，亦都係有一匹白馬。但嗰匹白馬係迷惑㗎 ，OK？你可以倒翻轉頭再睇下。但係響呢一書係講到主耶穌有一匹白馬係騎在馬上嘅，稱為誠信真實。你睇神嘅話語幾奇妙所以就喺呢度啦。我哋睇到主耶穌到翻嚟嘅時，佢係咁㗎，佢係帶實翻嚟神嘅話語，唔好聽我講咁多。我觀看見天開了，有一匹白馬，騎在馬上嘅，稱為誠信真實。我哋嘅神同我哋講，每一個字響聖經都會成就㗎，佢審判爭戰都按着呢個公義。佢嘅眼睛如火焰，佢嘅頭上戴住好多嘅冠冕，又有寫着嘅名字，除了佢自己冇人知道。佢着實咩啊？沾了血嘅衣服，即係染咗血㗎。點解？呢個係十字架上嘅工作嚟㗎。佢嘅名稱為神之道，太初有道，道與神同在。咁樣算啊嘛？在天上嘅眾軍騎着白馬，咁你冇理佢啦嚇。呢個眾軍係咩？有啲人講係天使啦，有啲人講係得勝嘅信徒。響呢處我唔同大家嚟到分析呢一個所以着實細麻衣又白又潔。其實呢個細麻衣咧，係如果你睇第19章第8節，你都會睇到。第7節嗰度講到新婦，呢個新婦就係教會啦，就係得勝者啦。佢哋蒙恩咧，着實光明潔白嘅細麻衣。呢個細麻衣咧係
嘅義，知道嗎？我哋係因信稱義，但係我哋嘅生命因為耶穌救贖開我哋脫離開所有嘅呢個黑暗嘅權勢同壓制，我哋係已經有嗰個自由，靠咗我哋嘅主，我哋可以行出神為我哋預備嘅呢個義路，知道嗎？所以每日嘅宣告，我好軟弱，打屬靈爭戰，以弗所書6章，我哋係要靠主站立得穩，靠主站立得穩。神嘅話語同我哋講，我哋係可以站立得穩嘅。所以我哋信主，我哋要有神嘅話語，我哋要行響神自己嘅真理，我哋冇好隨意嘅嚟到宣告一啲其實係同神話語抵擋嘅嗰種嘅話語。神講，我哋可以靠着佢站立得穩。神俾過我哋全副嘅軍裝，我哋係要嚟到祈禱，係用嗰個寶劍，神自己嘅話語嚟到抵擋，嚟到擊殺惡者。所以着上咗神全副嘅軍裝，我哋仲要有神嘅話語啦。所以要讀神嘅話語，將神嘅話語藏喺我哋嘅心入邊，反覆思想，直到神自己嘅真理釋放出嚟。阿們。好，所以翻到嚟神嘅經文呢一書19章15節，睇到嗎？有利劍從佢口中出嚟，可以擊殺列國，佢必用鐵杖轄管。有時我哋對耶穌嘅形象需要更加全面嘅認識。我哋嘅神不但只係公義，不但只係慈愛，其實我哋嘅神係好公義㗎。神從來唔同罪妥協嘅，不是不報，只係時辰未到。阿們，睇到嗎？佢係用鐵杖啊，佢唔係成日都用嗰個歐陽咩嘅杖㗎。OK， 所以神係慈愛，佢亦都係公義嘅神。所以喺呢度我哋就睇到啦。嗰個利劍亦都係講到神自己嘅話語。OK， 耶穌用咩嚟到勝過？佢用佢嘅話語佢所講過嘅佢嘅真理所以佢就係咁樣，佢要點樣講啊？將神嘅烈怒嘅酒醡亦都倒出嚟啦，即係講搬出嚟啦，要嚟到執行呢個嘅審判。而且16節同我哋講，喺佢嘅衣服同大腿上有名寫住選萬王之王、萬主之主。嗱，呢個就係 Second Coming， 耶穌再到翻嚟嘅時候嘅一個畫面。那咪有個千軍隨着，因為我哋相信有所謂嘅 rapture 被提，我哋亦都相信咧，神會親自保守佢嘅子民。我本身相信咧，呢個最後呢一個嘅審判咧，係針對嗰啲冇神印記嘅，你明我意思？就係唔屬神嘅人，嗰個係全面性嘅審判仲傾到，但係喺呢一個之前咧，已經係屬神嘅子民人已經係被提開嘅。所以其實喺19章咧，
響第5節嗰度開始有講到天上有羔羊嘅呢個婚宴主耶穌係我哋嘅新娘哥，教會係佢嘅新娘，主耶穌自己嚟到迎接佢嘅教會，然後咧佢嘅教會同佢自己就係嚟到宣告呢個完全終極嘅呢一個嘅特性。哈利路亞！我哋係咪去千軍萬馬當中嘅一個？我哋需要去深思啱嘛？所以咧嚟到啦，千軍萬馬，耶穌第次嚟啦，展開個教會㗎啦，教會得勝者全部同佢一齊開嘅。咁嗰時咧就有最終呢一個嘅大審判啦。呢個最終嘅大審判咧，我哋講咧係白色嘅大寶座。我哋可以喺20章11到15節嗰度睇到。我又看見一個白色嘅大寶座，同埋坐在上面嘅，從佢面前天地都逃避。響嗰一日嗰一刻，冇人再有乜藉口可以同主耶穌同我哋嘅神講，因為啦，所以啦，冇機會啦。OK？ 我又看見死了的人，無論大細，都站在寶座前。跟住有兩本書打開，一本咧係人生嘅帳冊，就係記錄開我哋一生做啲乜啊。第二本咧就係生命冊。OK？ 咁我哋睇到咧。我哋需要交帳㗎，呢一生我哋冇隨便我哋需要交帳㗎，係有一個神喺度掌管㗎，唔係我屬家客啲㗎，我中意點就點㗎。跟住落個生命冊上咧，係佢有我哋嘅名字咧，咁我哋就有永生，我哋有新天新地，新耶路撒冷入邊咧，我哋就與神永遠同在啦，所以好重要㗎。到底我哋嘅名有冇記在呢個生命嘅冊子上啊？20章11到15，我想讀俾大家聽嗬。第12節，我又看見死了的人，無論大細，都站在寶座前。案卷展開，並且另有一卷展開，就係生命冊。死了的人都憑着這些案卷所記載嘅，照佢哋所行嘅受審判。13節，於是海交出其中嘅死人。死亡同陰間也交出其中嘅死人，佢哋都照各人所行嘅受審判。14節，死亡同陰間也被掉在抌在火湖裏，這火湖就係第二次嘅死，就係所謂我哋講嘅地獄啦。若有人名字冇記在呢個生命冊上，佢就會落地獄啦。講得淺白啲，所謂向呢個火湖或者所謂落地獄，就係永遠同呢個創造者分開。所以我哋嘅名係咪向呢個生命冊上？其實向呢個生命冊上，首先頭一個條件係咩啊？我哋必須相信主耶穌十字架嘅救恩，我哋接受，而且我哋亦都讓佢成為我哋生命嘅主。呢個生命嘅主咧，就係我哋嘅一生，
係交俾主嘅手中，係按照主自己嘅心意去行。無論面對任何嘅事情，就係向啟示錄一再強調嘅得勝者。雖然世界點樣嘅動盪，點咁敗壞，但係我哋持守，我哋忠心，我哋愛主，我哋按着神自己嘅心意去行。咁樣嘅人就會向生命冊入邊。我哋需要反思㗎嚇，有意嘅就應當聽，因為呢個係聖靈向我哋講話㗎嚇。OK， 咁樣19、20㗎啦喎，睇到主耶穌啊，佢就全然得勝，佢擊敗撒旦呢，開始自己再睇更多啦，我只係挑出一啲嘅重點。咁過後21章同22章咧，就認真係 finale， 我哋講大嘅結局啦，就係一生，我點解要忠心跟隨主？我一生點解我要選擇行呢個窄路？呢一生我點解至死都要嚟到？至死啊！即係講死都要捉緊耶穌，因為係21同22啦嘛。佢太就好似帕斯奇斯，佢咁樣嘅情況嗰時，其實對我哋係一個嘅考驗㗎。但係我哋係到去一個嘅地步，我講主，你係掌管生命氣息㗎。對你實在沒有難成的事，係咪？但係會向你更高嘅旨意入邊，你認為呢個時候要接其是翻天㗎，我會好 miss 佢㗎嚇。但係點都好啦，願你嘅旨意成就，呢個真係我哋嘅祈禱嚟㗎。所以，點解啊？因為好 sure 嘛，係嗰個帕斯基斯做晒喺地上嘅工，因為聖經係咁講嘛。神叫佢翻天一次，就做晒佢嘅工啦嘛，係咪先？咁做晒嘅工，效得無別啊嘛，翻天家。所以呢個就係我哋基督徒，我哋點樣去面對死亡？因為我哋知道神嘅真理，唔捨得當然係唔捨得。我哋睇唔得完全㗎嘛，唯有神最清楚知道，明嗎？所以我哋係願意順服嚇。所以講到呢個最後即係21、22章嗰度咧，就講到有新天新地，或者我哋睇一睇嗰啲經文21章1到4節，我又看見一個新天新地 ，OK？就係而家我哋所睇見嘅呢一種天地，甚至係成個嘅宇宙，你到神，我哋睇到神嘅恢復係包括宇宙性嘅，唔係淨係人嘅啫嚇。所以我哋睇到個新天新地 ，New Heavens and New Earth， 因為先前嘅天地已經過去啦。嗰時我哋捉實呢種短暫嘅嘢捉太緊，捉到好似佢係冇開唔可以，其實佢會過去嘅，知道嗎？先前嘅一切都過去啦，海也不再有了。我又看見聖城新耶路撒冷，由神那裏從天而降，預備好了，就如新婦裝飾整齊，等候丈夫。我聽見有大聲音從寶座出嚟說：看啊，神嘅帳幕在人間。其實聖誕節，耶穌係講咩啊？天使係宣佈咩啊？Emmanuel啊，神與我哋同在。所以2000年前聖誕節，即係我耶穌出世嗰陣時，神就親自要與人同在。只係當時去咧，係嚟到執行呢個上十字架。
佢又再升天咗，將呢個使命託付俾教會，知道冇？所以喺呢一度咧，我哋睇到當教會誕生嘅時候咧，神嘅國已經臨到啦，其實。But it's already and not yet. It's already 神嘅國已經臨到啦。聖經同我哋講神嘅國向邊處啊？有人可以同我講嘛？神嘅國向邊處啊？神嘅國就係響順服佢嘅子民嘅心裏。我哋信咗主之後，聖靈，主耶穌自己透過耶穌嘅靈住喺我哋嘅入邊，神嘅國已經臨到啦，只係佢未全面性嘅。所以當我哋知道我哋嘅權柄同使命嘅時候，我哋行到邊度，就係神自己嘅國彰顯幾多嘅地方。哈利路亞！然後直到新天新地嘅時候咧，就係神嘅國完全咁樣實踐嘅時候 ，already not yet， 但係喺嗰時 ，it's done，啱嘛？第七碗嗰時，最後第七碗嗰時講 ，it's done， 完成啦，哈利路亞！所以響呢一個新天新地，不再有哭泣同埋死亡，神與人同住，萬物更新，仲有好多㗎，你哋自己翻去好好嘅睇。咁跟住落咧，亦都講到喺個新天新地嘅當中咧，神特別講到有呢一個新耶路撒冷。呢個新耶路撒冷咧，可以講就好似當初嗰一個伊甸園咁樣，所以係神恢復嘅，全面恢復呢一個人嚟到服侍神與神永遠同在嘅一個嘅地方嚟㗎。所以響呢個新耶路撒冷係點㗎？我哋嚟睇一下啟示錄21章22到27節咯。所以呢個新耶路撒冷我未見城裏有殿啊！哇！喺個新耶路撒冷冇一個聖殿嘅喎，點解咧？因為主神呢個全能者同羔羊咧，就係神嘅殿啊！哇！喺嗰一日，我哋真係住喺神嘅殿中，嗰個神嘅殿就係神自己，好難想像啊，係嘛？所以係嗰一種嘅 union oneness union 同神係咁樣嘅合一。個城裏咧唔使日月光照，因為神嘅榮耀光照，又有羔羊為城嘅燈，列國要在城嘅光裏行走，地上嘅君王必將嫁結自己嘅榮耀歸於那城，城門白晝總不關閉啊！在那裏無黑暗冇黑暗冇黑夜。人必將列國嘅榮耀尊貴歸於那城。27節非常非常嘅重要。凡不潔淨嘅，並那行可憎以虛謊謊言之事嘅，總不得進那城。凡不潔淨嘅，凡不潔淨嘅，並那行可憎以虛謊之事的，總不得進那城。只有名字寫在羔羊生命冊上的，才得進入。呢個就係向最後，我哋睇到呢個係神嘅標準。我哋係因信稱義，
但我哋嘅生命係點活㗎？你睇到嗎？我哋生命都要負責任㗎，因為神自己已經俾過我哋個能力，神自己已經差委去所有惡者加俾人類嘅呢種嘅枷鎖同埋咒詛。我哋靠着，我們靠着呢什麼？我們夠優先，我靠着呢加給我力量的，凡事都能做。看到嗎？又是凡哦，凡事都能做。所以我嚟到神嘅面前，主啊，我好軟弱，你知冇？神係知我哋軟弱咯，所以係咪上咗十字架咯？咁你想神點做啫？再一次上十字架咧，唔需要啦，明嘛？主，我好軟弱，轉向神，多謝你十字架已經破除咗所有呢一切嘅枷鎖，我仲唔得嘅，你已經為我成就咗。多謝你主，你將你嘅聖靈，呢個復活大能嘅聖靈放喺我嘅生命入邊，我只要你嚟依靠你，我凡事都能做。呢個就係神自己嘅真理。哈利路亞！跟住落咧，仲好刺激㗎！我唱歌都唱唔好幾次㗎啦。生命嘅河同埋生命樹響寶座前咁樣湧流出嚟，響個城冇睇到個殿，但係睇到個寶座。冇諗實你入喺天堂之後，同神一齊大個神下個寶座仍然響冇事啊！而且咧，生命嘅河湧流出嚟，佢要嚟到醫治萬物，透過嗰個生命樹。其實好多嘢我哋都唔可以做了解，但係神嘅話咁樣俾我哋睇到，我哋要日日都同神喺一齊，日日咁樣嚟到見神嘅面。哈利路亞！唔好等到當時啦。其實我睇到啟示錄好奇嘅，佢講嗰個又有一種嘅敬拜喺當中，講嗰個又係神自己好多嘅子民喺度敬拜，都係喺寶座前嘅。弟兄姊妹，我哋每一次我哋嚟到敬拜嘅時候，唔通唔係喺神嘅寶座前咩？係嗎？唔知道，唱幾首歌啫。你明白嗎？我睇到天上嘅敬拜，神嘅歌 is already， 神嘅子民聚集。每一次我哋聚集嚟到敬拜，我哋都係嚟到神嘅寶座前。嗰生命嘅河就係咁湧流落去，係我哋睇啟示錄睇明白啲。又俾我哋睇到聖靈就係向寶座前，耶穌就向教會入邊行走。我哋響靈入邊有睇得清楚嘛？所以呢一個畫面係每一次當我哋嚟到敬拜我哋嘅神，我哋嚟到神嘅寶座前都會發生㗎。你睇到生命嘅河就流啦，神自己嘅醫治就流到啦。我哋就喺神嘅當中，哈利路亞！跟住落，神真係好。耶穌未復翻嚟，因為恒久很久忍耐。但係我哋會睇到，響22章17，我哋嚟睇神嘅話。到最後嗰陣時，
所以啊，新婦咧，當我哋講教會，冇諗實嗰個錯響神嘅教會入邊咧都有份㗎。神嘅話同我哋講咧，末世嘅時候，主耶穌會親自嚟到審判，響當中有山羊，有綿羊。但係呢一個係神自己做嘅呢個嘅審判，呢一個嘅分類但係我必須提醒，當神嘅話語講教會，佢係針對嗰啲得勝者，知道嗎？所以咧，聖靈同埋新婦得勝者都講嚟，聽見嘅人都該説嚟。我哋有聽見嗎？咩嚟啊？口渴嘅人也當來，願意嘅都可以白白得着呢個生命水。所以我哋係教會，我哋同聖靈一齊嚟到邀請我哋身邊嘅人嚟啦，嚟啦！你需要耶穌啊，嚟啦！咁樣嗰啲自己知道自己口渴嘅，佢哋就嚟啦；願意嘅人，佢哋就嚟啦。但我哋需要嚟到邀請阿們，聖靈喺度邀請，新婦我哋亦都嚟邀請。跟住落我哋睇到咧，耶穌又點咧？20節證明這事嘅，其實就係耶穌自己講啦，係啦，我必快嚟，阿門所以耶穌自己都講我必快嚟，佢應允The second coming of Christ is getting nearer and nearer。忽然之間，可能我哋仲有緊渴 happy， 就可能憂傷，主你好似嚟到我現咁，主導開喎，知嘛？所以我必快嚟，我相信嘅時間就要成就啦。跟住落咧，我哋教會係點回應阿門主耶穌我願你嚟。所以每一次我哋領聖餐嘅時候，其實我哋都係向度同主講多謝你，我願你在你，我盼望你嘅在你。我哋站起嚟，哈利路亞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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主啊，我哋多謝你。透過呢個聖誕節，主你再一次咁樣嚟到提醒我哋，你愛世人，甚至將他的獨生兒子賜俾佢哋，叫一切信他的就不至於滅亡，反得永生。主，我哋多謝你，主，我哋多謝你。有呢一個嘅恩典，我哋都可以喺呢個家中嚟到聽神你自己向我哋所啟示嘅。主啊，不但係過去你顯明咗你自己嘅作為，不但係響過去，主啊，你證明咗你自己嘅愛同救贖嘅恩典。不但係向過去，你俾我哋睇到住你自己聖靈嘅澆灌同埋充滿，你自己聖靈奇妙嘅工作嘅運行。主啊，多謝你自己嘅話語入邊，主啊，尤其係透過呢個啟示錄，你俾我哋睇到，主啊，你不單係慈愛嘅神。你亦都係公義嘅主啊！
喺呢個最後嘅時刻入邊，主啊，你仍然愛世人，仍然俾過每一個人 second chance， 第二次嘅機會。主啊，今日我哋喺當中嘅，主啊，你嘅聖靈嚟到做工，你嘅聖靈嚟到幫助我哋放下自己，放下自己，嚟到歡喜領受神為我哋所預備嘅。主啊，開啟我哋嘅眼睛，開啟我哋嘅心竅。主啊，當我哋嚟到走過去啟示錄嘅時候，主，我哋真係有預聽嘅，我哋真係嚟到聽神你嘅話。主，我哋亦都會嚟到回應，嚟到按着你自己嘅提醒，按着你自己嘅真理嚟到生活。主啊，你俾個教會嘅託付。主啊，我哋都向你一説，主，我哋都願意，主啊，以你禱告。主，我哋願意參與響你呢個 mission 喺呢個大使命入邊，我哋多謝你有呢個福分。主，你嘅聖靈繼續嚟到做工。主，我哋單單嚟到降服於你，我哋單單嚟到仰望神你嘅旨意成就在這裏。你嘅國降臨在這裏，多謝你，多謝你，將每一個弟兄姊妹都交託俾你，讓你自己嚟到成就你嘅善工。多謝你，咁感恩祈禱奉耶穌基督嘅名，阿門，阿門。你大家請坐。